仙姐啊，我下個月去旅行啲旅遊料仲未搵得齊啊。唔緊要，你上嚟我哋 ITA 討論區咪得咯。ITA 討論區乜嘢網址啊？3個 W ITAHK.net， 即管上嚟睇下啦。好。個真正係唔好走啊！漫遊風好輕鬆，唔好走啊！冇咗你哋，我生活唔到噶。放心 ，ITA 又點會離棄我哋班 fans 啊？新節目 ITA 遊記緊接登場，繼續同大家環遊世界。Hello， 歡迎大家收聽 ITA 遊記啊！又係我啦，我梗係嚟自 ITA 國際漫遊協會嘅 Kelvin 啦。咁仲有另外一位主持噶噃。咁啊，梗係唔少得我係 Heidi 啊。不過講一講啊，我今次應該暫時啦，我覺得我唔會話停嘅，係暫時係會闊別一段時間啦，就做主持人噶。咁但係亦都希望遲啲啦，我會覺得我係唔會停，就係因為我會不斷嘅用譬如嘉賓身份啦，或者去完旅行都會上嚟分享噶。咁所以今次咧，我應該係暫時係叫做最後一集啦，用主持嘅身份。咁我亦都諗下啊，今日係最後一集嘅，咁所以我亦都諗下我要講咩好咧，咁樣梗係唔會講我自己啦，我自己之前都講得太多啦。咁我諗下個嘉賓，我亦都好想即係同有啲淵源嘅。咁啊呢位嘉賓之前上過嚟嘅，都好耐之前。咁同埋咧，亦都可能個家族啦，同一個細胞啦，都好中意有就係旅行嘅。咁呢位嘉賓咧，就係我其中一位同我相差多一段年紀嘅表弟。大家好啊，我係 Albert 啊。咁但係呢個表弟咧都唔細嘅，都有100年幾咁，所以我都100年幾。咁其實阿伯咧之前咧 Albert 咧都上過嚟嘅，咁嗰次就講柬埔寨嘅。咁今次梗係唔係講柬埔寨啦，咁啊梗係講而家我哋頭先阿 KC 話咧，我哋要順住呢個市場㗎嘛，市場導向。因為最近嘅市場咧就好多人成日都會講天空之鏡，咁天空之鏡有啲人可能咧都未必會知係邊個國家咯。冇錯，就算聽過呢個國家，呢個國家究竟係邊個州咧，都未好清楚。咁所以其實咧，我諗下請阿伯上嚟。咁但係一開始嘅時候，頭先我同佢傾啦。原來之前我好肯定啦，差唔多我諗90%。有啲資料係之前冇透露過㗎，甚至乎可能係有啲嘅景貌咧，我見都未見過。係啊，類近呢一年半載啦，係咯，好多嘅媒體啊，甚至乎係廣告商咧，啱啱上次 ITE 都有係都好宣傳呢個地方咁樣咯。係啊，咁以天空之鏡作為可能一啲嘅 backdrop 啊，背景嘅一啲一嘅元素喺裏邊啦，咁令到好多香港人啊、華人啊都趨之若鶩，我覺得嚇咁。天空之鏡講緊嘅就可能一啲好似塊鏡咁樣就踩上去咁樣啦，咁但係哇，正話有啲景象咧，我都見都未見過，真係。係啊，我都哇聲。咁不如咁講啦，嗱，其實天空之鏡大家都知道喺玻利維亞啦。咁阿伯不如講一講啦。其實玻利維亞之前大家都喺坊間好多網啦，有時香港人啦，都話其實入境係好難嘅。不如講一講玻利維亞喺邊度先啦。你不如你介紹下玻利維亞喺邊啊？玻利維亞咧就喺南美洲啦，簡單講一講佢嘅位置咧就南美洲嘅西岸，但係佢係唔喺岸邊嘅，即係佢內陸國家嚟嘅。咁佢咧就因為絕大部分嘅地方都係高山嘅地方，都係4000至6000米之間嘅地方，所以佢基本上咧你可以當佢係咧南美洲嘅西藏咁就係差唔多嘅啦。咁即係好容易咧，其實我知去玻利維亞咧好容易有高山症噶嘛。咁所以好多朋友去到即係拉帕斯去個首都，你都已經開始嘅高山症已經嚟了噶啦。咁啊最好就適應下先咁樣咯。係啊，都唔知適應，我直頭食埋藥過去噶啦。你食咩藥啊？睇特登啱啱嗰陣時去之前又要睇，本身要同睇醫生打針嘅，咁跟住就同醫生講起，嗰陣時都冇為意啊。跟住同醫生睇，跟住醫生話：咁啊，不如開定啲藥先啦，嗰啲高唔係單係莫實嘛？唔記得咩藥啦，總之，我哋呢啲醫生話乜就乜噶啦嘛，咁 OK 嘅，結果就食臨去之前2日開始食藥咧，咁咧就冇乜問題咯，甚至中間其實有1-2日我唔記得咗食藥都冇事喎。唔係，其實本身同你體質㗎，有啲人唔係，有啲人都冇乜嘢嘅。本身係因為你中意運動，中意行山啊嘛。唔係話呢啲死先咁，死先係咯，因為你死先要養多啲。食煙嗰啲會冇問題喎。我都聽咁講，咁有啲人又話高啲咧，更加咧容易死先㗎嘛。幫唔到樣。都係幾寸啫，我唔知啊。咁所以其實咧，嗱咁啊，大家都有少少準備啦，就食藥嘅。咁啊，但係最緊要就係聽得最多就係入都入唔到咁。
死都唔知道藥都唔使食啦。就想死都死唔到啊！過去嗰邊咧，其實好多人都知噶啦。一路咧就知道玻利維亞咧就因為香港冇領事館，咁本身特區護照咧就一定要有簽證先得嘅。咁而如果你用特區護照咧，不嬲咧過去咁多年嘅做法，大家都知咧話要寄本 passport 過去北京嗰邊個大使館嗰度搞噶嘛。咁咧就係好麻煩，同埋啲人係唔放心去到做呢件事嘅。同埋唔知簽唔簽到噶嘛？係啊，你唔知簽唔簽到啦，有冇記失啦，定係點啦？搞到所以個個都唔係。我嗰陣時有幾個朋友係要過去嗰邊做嘢出差啊，結果因為呢一個嘅關係咧，結果公司都寧願唔要佢哋去揾過晒有 BNO 嘅人過去。我去玻利維亞出差，我嗰時嗰份工。係啊，咁啊，我嗰陣時我特登都問咗啲同事，佢哋個個都話係啊，結果都係公司都係唔放心，都係揾 BNO 嘅。咁我嗰陣時之所以去咧，就因為咁啱嘅啫，就係去睇醫生嗰陣時，咁啱啱坐喺度等嘅時候咧，睇醫生係咪？係坐喺度睇醫生等緊嘅時候咧，咁就啱啱隔離有本旅遊雜誌喺度，咁啊等嘅時候揭啦，跟住揭到天空之鏡嗰度啲相咁樣，跟住話係講咗好耐話要去噶咯，咁嗰陣時咧咁啱咧，佢入面都有提嘅，咁啊就話 BNO 可以入去啦，咁而且話要睇天空之鏡，你要雨季先去到嘅，咁啱啱講緊咧就係大概到2月尾，咁嗰陣時我哋係差唔多係呢個時間，跟住我見咦啱啱就係啱呢個時間，同埋咧。因為之前我啱啱用咗成1500咧 renew 咗 BNO， 我覺得咧我要用一次先至抵嘅，咁所以攬換 BNO 過去咯。我想問咧 BNO 過咗期係咪要幾耐要即刻要 renew 啊？因為我係5、6，我係過咗期啦啊嘛。我冇問題喎，冇問題。我嗰時都特登，我過咗差唔多年幾2年，我先再 renew。哦，係啊，我而家咁啱已經俾咗1500 renew 咧，我覺得唔用好似唔抵咁樣，跟住見到我點都要用一次。但係 BNO 係一定入到境嘅係咪啊？嗱，嗰陣時我特登上網 check， 係咁狂 check。第一件事 check 咧，你就梗係 check 呢個玻利維亞嗰個入境處或者佢旅遊局個女資料啦。咁因為咧係西班牙文嘅關係咧，我只能夠睇得到咧。佢係話你係英國嘅 national 入得去嘅。咁樣樣我就係睇到。但係我哋嗰本 BNO 其實有啲人話你括弧 overseas 喎，海外喎，其實唔係真係喎。咁跟住咧，我就再 check 第二件事，梗係 check 特區，即係 check 翻入境處，香港入境處嗰度講 BNO 嗰度點啦，再 check 埋英國嗰邊係點啦。我記得我嗰陣時，我依家突然間你問起我唔記得係邊一個，但係一個咧，我基本上已經覺得係 trustworthy， 接近係官方英國嗰邊啊，官方嘅一個網頁嗰度係寫到明 BNO 咧。下低即係 under BNO 呢個 category 咧，可以visa free 嘅咧有 Bolivia。嗰陣時我就睇到呢一個，跟住我再睇埋佢嗰個，咦係 .gov 嘅喎，咁我先去。我覺得佢講嗰個網址好似唔係正式官方㗎，係咪之前我哋睇嗰個咧？有可能，不過咁，我哋呢方面就留待係啊，呢個嗱，我係啊，呢個咧，總之嗰陣時我都唔係嗱，如果呢個 website 咧係已經係英國政府嘅，咁我就唔使諗啦。嗰陣時我去到，哇，已經好接近啦，我覺得 OK 得啦，已經接近啦，係啦，已經接近，我信啦。咁啊，我主觀地信啊，咁啊憑信心踏出嗰一步啦。啊，真係好啊！好聽啊！憑信心踏出第一步。不過都有個唔知係好消息定唔好消息啊！睇下你係點樣去法咧？啱啱今年4月開始，就玻利維亞嗰邊佢 announce 咗咧，凡係揸香港、澳門同埋中國護照嘅咧，就可以喺 SAR 啫。係啊 ，SAR 可以喺San Diego 即係智利首都嗰個嘅玻利維亞大使館嗰度咧，直接搞簽證。嗱，呢個其實我講翻咧，嗰時我去過智利咧，我都入過個玻利維亞領事館噶。咁一個係都05年嗰時候啦，咁啊去到問啦，咁佢就係話佢都係如果我搞個 visa 咧，佢就話要等成個月噶。哦，佢唔使啊，佢嗰個新呢個咧，好似係一陣間就得啦。係啊，係啊，啱啱我幾日。你有冇一段 post 啊？定係你係上網睇？定係定係點？報紙登嘅喎。香港有登到咩？有我睇明報嘅。係啊，有登到。我都有睇到人哋 share 出嚟嘅，係啊。我可唔可以再擺翻上嚟咧？明報不過嗰陣咁啊，好古怪。我睇到明報嘅英文版，明報一版英文版，嗰版英文版特登因為咁啱揭報紙就突然間睇到有張天空之鏡嘅相，跟住我突然間咁，跟住再睇一睇嗰段文，原來今年4月開始咧有呢個新嘅 arrangement， 即係佢應該好似係 same day 搞得掂嘅，如果冇記錯。今年4月開始就係咁。咁啊爭好遠喎，而家係。冇錯，即係可能我哋下次 plan 睇天空之鏡咧嘅 trip 咧，就可能就係先去智利嘅 San Diego，係咪咁意思咧？
咁即係要去咗智利先咯，就係攞本 BNO 把啦，不如幫英國嘅政府買個廣告。我知啊，但係 BNO 咧，其實講真咧，係後生嗰啲90年代，唔知97之後出世嗰啲係冇 BNO 噶嘛。咁啊冇辦法幫唔到你。咁我哋年紀大嗰啲比較 mature 啲就啱就好啦。唔係咯，咁啊冇話啫，攞咗本咁睇下你啦，好似我因為我直接已經係直飛去La Paz 嗰度入玻利維亞嘅，咁所以就算有智利嗰個 option 咧，對我嚟講都冇用啦。咁但係其實咧，我都覺得咧，你都其實真係憑信心憑大膽，因為咧，其實我好耐之前問過喺香港話啊，玻利維亞啲人就話，唔好梗係唔好飛俾我玻利維亞啦，你都根本個簽證都唔知點樣，點解去到原機至翻，咁你咪死，你不如就真係你寧願去到啲邊界，香港人最中意就係喺個 border 度過。即係你駁下，譬如潘奴啊，其他地方過唔到，未有時間，咪再過其他邊界。即係起碼你死唔去，即係入唔到都仲有其他地方玩下，唔使原機折返咯。其實你都係差唔多絕無去路喎。你去到唔係㗎，都四圍闖蕩過，都發覺世界各地都對於呢本 BNO 同埋英國護照，佢哋都其實唔係好分得到嘅。咁但係有啲係分到嘅話，你係香港嚟嘅，漸漸地分到咯。聽人講好多分到啦，已經。咁我諗玻利維亞應該分唔到啩，佢哋。我聽聞有啲就話潘奴已經分到啦，潘奴邊境分到。嚇！我試過有一次咧，even 喺美國咧入境嘅時候，嗰個人都一下子唔知。但係我想問係BNO 本護照同埋英國嘅護照係咪唔同色嘅？唔係一樣，只不過係唔係爭咗括弧之外，封面嗰版有少少唔同嘅啫。封面嗰版咧，只不過係如果英國護照咧，佢會喺頂度寫住EU 啊，即係 European Union 有呢度。我哋本 BNO 係冇，因為我哋唔可以當係英國咁色啊。係啊，咁我哋嗰本其實個封面就只係爭呢一度啫。咁但係外國嗰啲應該都唔知。我連去啲歐洲國家，佢哋都分唔到我本 BNO 同正式嘅英國護照咯。咁冇理由話歐洲國家都分唔到，咁南美玻利維亞應該更加分唔到啩。同埋因為不嬲少人去咧，少中國人去啊，咁所以根本我估佢更加唔會好少機會見到 BNO 咁樣樣咁。咁你入境嘅時候有冇問人？俾人問咗啲咩問題啊？冇，乜事都冇。哇！你好彩啊！完全冇啊！即係可能會問你嚟自邊度啊？嗰陣時我記得阿 Heidi 就講話咩都唔好講 ，London。佢問過我，有一次我喺烏茲別克咧，嗰時 Land Border 咧，咁佢已經好即係揭下咁，又望下咁樣，又唔知八卦定乜嘢啦。BNO 定乜嘢？跟住話Where are you from 咁樣，我話跟住我哋好有信心 London。費事再講咁多字，因為其實一來佢唔會明，亦都唔想暴露咁多樣嘢。越講多越錯。係啊，所以我估應該冇問題啩。咁咪去咯。同埋嗰次都係咁啦，不嬲。大家喺網上面聽到好多唔同嘅消息嘅，咁我不嬲最中意咧就係印證咯，以身試法去到印證咯，咁咪就去試下。咁嗰陣時諗住，最你有咩事都係攞張美金出嚟都應該乜都得啩，都係諗呢一步嘅啫。咁結果乜事都冇啊，真係就係咁入去。同埋我嗰陣時都有問過我其他去過而家 BNO 入去嘅朋友。基本上網上你聽到好多消息，但係你問真係有去過揸 BNO 嘅人咧，係冇人話過有問題嘅。咁所以我全部 Land Border 佢哋係啊，冇人搞簽證啊，全部係直接揸 BNO 咯。全部 Land Border 都係入到嘅。唔係都直接坐都唔係 Land Border 佢哋。直情飛過去啊？飛啊！哇，好用喎。係啊，咁我哋呢啲以行動證明俾大家睇係得咯。好。咁入咗去啦。好啦，入咗去之後，去到 La Paz，La Paz 其實唔係佢正式嘅首都啊，但係係啊，唔係啊，佢正式嘅首都喺第二度噶，喺叫我一時唔記得西班牙文點講，好似 Socrat 啦定唔知 Socrat 啊，好似 Socrat 咁上下地方，嗰度先係正式首都，但係La Paz 其實係變相係首都嚟，因為啲國會啊、總統府啊乜嘢嘢咧，全部都喺晒 La Paz 咁樣樣嘅。咁La Paz 咧就唔係最有錢嘅城市嚟嘅，咁但係都算係最大嘅城市，同埋佢嗰度都幾盞鬼嘅，因為一去到 La Paz 嗰個機場咧就喺3-4千噶嘛，4500米。哇！我死緊啊！一度已經係4500米啦，咁嗰個係全世界最高嘅國際機場嚟嘅。咁當然唔係好多飛機嗰隻啦，同埋啲飛機都好細啊，最大嗰架都係美國飛過去嘅飛機啦。咁啊因為美國同玻利維亞係唔啱牙嘅關係咧，咁所以咧就係好少美國人去嘅。咁你美國人又係簽證都又要搞一輪簽證先入得去嘅。咁去到 La Paz 嗰度嗰個地方咧就好得意啦，因為同我哋香港係完全唔同嘅。
香港咧就係你越住得高咧就越貴噶嘛，你越住得山頂就越貴噶嘛。佢又調翻轉啦，你越住得高咧就越係貧民窟嚟嘅。我反而覺得好似好多南美地方咧都有咁嘅情況。有啲地方係㗎，因為咧係啊，因為你香港就係高環境好，空氣好啊，有個 view 咁，但係好多地方都係㗎，越高咧原來係越比較窮人住嘅地方，越有錢係越低嘅。咁會方便啲。咁同埋佢本身個地形係幾盞鬼啊！其實咧，似隻鑊咁啊。La Paz 佢唔似隻鑊啊，佢其實根本係似大峽谷啊，美國嗰個大峽谷咁樣樣。個機場咧就喺個峽谷頂嗰度一大粒平原咁啦，跟住成個downtown成個市中心咧就係沿住個懸崖咁樣上到落去谷底嗰度，就係落到谷底咧就全部係啲玻璃大廈啦，10幾20層高嘅玻璃大廈。即係好新嗰啲commercial building 啊，所以就係同香港係完全唔同嘅，成件事係咁你會變咗嗱，坐一陣間都可以提下。如果你真係喺 La Paz 度坐飛機，因為航道嘅關係，如果你想坐個靚位咧，一陣間記得提我話俾你聽。而家講埋啦。我呢個如無意外咧，如無意外啊！如果你坐飛機到咧，就應該方向先係咪一定由美國經過？美國啊，我當美國應該喺美國嗰邊落去啊。當喺美國嗰邊落去咧，你坐飛機降落嘅時候咧。應該你揀右邊窗口位嘅會有機會睇得多啲嘢。睇咩咧？睇啲咩咧？就係睇到個機場所身處嘅地方一片嘅高原啦，4500米平嘅，完全係平嘅高原。跟住突然間咧就好似大峽谷咁凹咗落去，唰一聲落去，跟住成個城市咧就喺嗰個斜嗰度斜谷底，跟住就係金融中心咁樣樣啦。咁右邊我估降落應該唔係好睇到，因為我嗰次坐左邊。咁但係走嘅時候咧。你喺 La Paz 走咧，你就不妨係揀呢一個嘅左手邊嘅，應該調翻轉係啦，左手邊窗口位，因為起咗飛之後咧，佢會轉彎，一轉彎咧，跟住你咧就會喺 La Paz 嘅頭頂嗰度飛過，咁你就會好清楚成個過程，你會睇到成個山谷啊、峽谷啊係點樣樣咯。咁都有啲相可以同大家分享咧，就睇到就會知啦。成個機場喺呢度啦，咁啊成個平原就係機場，跟住咧成個就係咁樣落，咁咧單攤就喺個谷底嗰度。咁遲啲你張相要擺俾我啦，咁我先可以擺咗上網咧，咁啲聽眾一路聽你嘅節目，一路先睇相，可以幻想到咯。因為 La Paz 其實唔係你主菜嚟噶嘛，知道？係啊 ，La Paz 都唔係主菜。咁咧 La Paz 咧，我到咗咧，咁都係大概唞咗半日左右啦，唞半日左右咧，跟住咧就坐過夜巴士咧，就直接喺 La Paz 嗰度過去 Uyuni 啦。咁嗰度咧車程就要9個鐘頭，咁就全係夜晚。除咗離開 La Paz 嗰度頭嗰段路係有少少石屎路咧，跟住落嚟嘅路咧，嗰9個鐘咧就全部都係喺沙漠入面嘅爛路啦。你就係噏公咁樣彈來彈去，會彈到你會飛咗出位噶，勁過你喺半夜坐亡命 van 入大埔噶。我想問咧，佢嗰個咧巴士咧嗰個狀況如何啊？巴士個非常好，用量非常好啊，非常好。形容詞咧就係非常好。嗱，咁你當然平有平，貴有貴啊。平就本地人坐嗰啲巴士啦，但係你普通你坐翻遊客，其實你睇 Lonely Planet 又好，都有介紹一兩間嗰啲公司嘅。咁嗰兩間公司咧就啲車票圍到你港紙都係應該幾百蚊啦，咁唔係好貴嗰種嚟嘅啫。咁咧絕對值嘅，因為第一啲車新嘅。咁我記得好似我一次坐架 Benz 嘅 coach 嚟添。咁架車非常之新，同你喺美國啊嗰啲或者你香港啊特別靚啊，同香港好難比啊。咁你試喺美國、歐洲坐嗰啲跨境巴士差唔多嘅啫。有晒空調。咁仲要有嘢食個添，佢有晒，你自己有晒 tray， 佢會派晒嘢食，生果又有，乜都有咁樣樣嘅。咁點食啊？你拋到咁樣嘅車？大家自己諗啦，大家自己諗計啊！咁都 OK 喎嚇，OK 多啊，OK 多啊。咁咧就我肯定嘔啊！咁咧就有晒被嘅，有晒被冚咁，同埋當然一定有廁所啦，啲廁所乾淨嘅，有水洗手嘅，完全冇問題，非常之滿意。南美好多嗰啲秘魯都係有廁所嘅秘魯嗰啲，即係嗰啲都即係已經好過大陸好多啦。即係你一初頭你諗係玻利維亞，你諗都好似好驚恐啊！結果啲巴士咁，同埋仲要有樣嘢添 ，free wifi。
哇！呢個你真係估佢唔到啊！身為算啦，現代社會嘅人，咁燉你都上唔到 WiFi，頭都暈啊！結果我都有啊，我有 WhatsApp 啊，繼續處理下啲公務咁樣樣。我想問下咧，就係你就係講嘅係有幾間可能一兩間咧，就係專營一啲靚啲嘅巴士嘅。咁其實係以巴士嚟講，有冇分 grading 嘅？例如係可能VIP bus 啊呢啲嘅咧？Premium class 啊嗰啲。佢又冇咁，佢巴士入面本身冇咁樣分，但係即係本身巴士 grading 嘅意思，可能你講你10點鐘開呢班就係 VIP 嘅，可能你9點鐘開呢班咧就係普通 normal 嘅咁樣咧。應該好似冇，佢係分睇下你喺邊間公司，即係有啲公司係做普通本地人嗰啲比較輕強啲嗰啲 market 嘅，咁佢就全部係嗰隻車咯。咁專做外國遊客嗰兩間公司咧，就全部都係佢嗰隻車咁樣樣咯。咁非常之好咯，同埋佢唔係就咁一個司機喺度咁就算嘅，佢有兩個司機 take shift 㗎。咁有兩個司機 take shift之餘，仲有一個類似 attendant 嘅女仔咁樣啲空姐咁樣 serve 你咯。咁佢 OK 㗎，佢呢個我初頭都有去嘅時候，初頭都仲有啲擔心。去到跟住發覺咁好嘅咁。咁但係買飛會唔會好難買？或者需唔需要可能喺上網訂到咧？上網佢有上網訂嘅，上網佢直接你睇佢個幾個 website 全部都好市正，除咗係因為寫西班牙，當然一定寫西班牙咩？ Okay. 我記得佢有一間公司有英文嘅，咁同埋佢 online 你已經可以自己 book 定做好晒嘅嘢。咁不過我嗰次咧就調翻轉，我係嗰邊我 book 晒 accommodation 之後，我叫嗰邊 accommodation 幫我搞嘅。咁佢哋免費幫你搞，因為嗰度嗰啲咧，就算係 La Paz 都好咧，或者 Uyuni 尤其啫，根本係一個你半個鐘頭之內就行完嘅鎮咧。咁佢哋你叫佢託佢幫佢做啲嘢，佢就真係幫你做咯，同埋佢唔會額外收費咯。你而家你都要預早 book 定住宿啊？你唔會去到先揾嘅咩？以你咁嘅性格，嗰次因為唔知嗰度係咩地方，同埋成日都係驚未去過高嘅地方，成日驚有啲高山症。你未去過高嘅地方啊？我未啊，我第一次去高嘅地方，所以我諗我就你從來未去過㗎？未㗎。唔知自己有冇高山症嘅？唔知㗎，因為我去得太多，我知道咧，我仲驚咗。係啊，所以我嗰次就唔夠膽太過冇計劃咯。我哋低地人嚟嘅，不嬲都係，而家先向高發展啦。咁所以就嗰次我就係咁樣去做法咯。咁大概你哋都可以參考一下咁樣嘅。咁其實你睇都係噶，嗰兩間巴士公司咧，你睇翻Lonely Planet 或者你睇嗰啲 TripAdvisor 咧，大家都係極力推介嗰幾間咧，就係嗰幾間係 OK 嘅。係即係講去嗰個地方嘅 Uyuni 啦，有啲可能睇個 headphone 啊，喺電腦附近聽緊個聽眾可能唔知係咩地方嚟喎，使唔使介紹下呢個地方？要啊，因為其實我諗咧，聽得太多係天空之鏡，根本 Uyuni 係點樣都唔知道，或者係要講係啦，趁呢幾分鐘講講。好啊，先講下Uyuni 係點樣樣先，佢嘅身處嘅一個環境咧，就大概係3000幾4000米左右嘅高嘅地方啦。中文好似叫做咩烏游嚟定唔知乜嘢嘅，因為而家啲中文書咧輕譯咗咁樣。係啊，最慘就係大陸一個譯法，台灣一個譯法，香港一個譯法，你永遠都唔知。係啊，類似烏賊啊咁上下，唔知啊。不如咁啦，就係講話呢個地方咧，就係去天空之鏡必經嘅地方嚟。係啦，必經嘅地方嚟嘅。咁咧，佢係一個小鎮嚟嘅，一個衰落咗嘅小鎮咧，即係沙漠當中嘅一個小鎮。去到睇嗰個情景咧，就有啲似你以前睇啲西部電影咁樣樣嗰啲西部電影。美國嗰啲係咪啊？係啦，真係似嗰啲地方嘅。咁嗰度就即係沙漠氣候嚟嘅，好乾啊，好燥啊，好熱啊咁樣樣。咁夏天都日頭都真係40-50度，同埋因為高即係40度啊！我嗰次去都有40度。哇，都成40度咁高原應該比較30。唔係，你記錯埋啊？唔係，我大家記錯咗第一唔係都廿幾30度啊！哇，咁都廿幾30度啊！嗰次係幾舒服啊！我覺得都廿幾30度咁高廿幾30度，都熱㗎。佢係因為好曬啊，太陽最主要係。係啊，啲人好黑，因為佢嗰個紫外光好犀利㗎，即係好西藏咁啫嘛。係啊，佢最主要太陽好曬啊！咁佢其實如果有雲咧，咁你又當堂又好似感覺翻好似10零度嗰種咁嘅感覺。咁日頭係最曬嗰段時間咯。咁就跟住嗰個環境咧，就係一個小鎮嚟嘅啫。咁個小鎮咧，大概半個鐘你乜都行晒㗎啦。一個全部都1-2層樓高嘅地方。但係旅行社多過好似759啦。係啊，全部都旅行社咯，多過759絕對係。咁嗰啲旅行社咧就全部都係
幫你搞入去天空之鏡啊，或者係嗰一帶嘅地方，或者去到智利啊嗰啲嘅local tour 咁樣咯。其實咧，我想講一講，因為其實我都喺智利邊境想過去嘅。咁但係我想問 Uyoni 入邊嘅旅行社咧，去搞天空之鏡啲團咧，係咪亦都會唔會有好似譬如喺智利係搞3日就去 Uyoni？ 咁但係你已經去到 Uyoni， 應該唔會有3日團㗎啦，就調翻轉出智利定點樣㗎？有團係一路咁樣穿到過去智利咁樣嘅，咁就日數咧通常都係1日、2日、3日，或者佢再 tailor made 俾你啦。你儲夠人，你中意點搞咧，佢就幫你做咯。咁其實我想問你，跟團你覺得咧喺智利跟定係喺 Uyoni 跟好咧？就2款啦。嗱，我嗰次我就純粹係喺玻利維亞玩啦。咁嗰次咧我就即係中間都撞到有其他唔同嘅人。就撞到有啲喺智利嗰邊過嚟嘅人，嗰個最普通、最多人跟嗰個。咁咧就智利嗰邊過嚟嗰啲咧，就佢哋會有個感覺咧，就係變咗除咗係天空之鏡之外咧，其他嘅地方咧，佢就冇驚喜啦。因為其實佢大家喺個 border 就喺嗰度啊嘛，佢大概相同嘅景咧，喺智利已經睇晒啦。咁樣變咗過嚟，我嗰次我嘅睇法就係，我 join 咗呢3日團咧，我去埋天空之鏡以外啲地方，我就見到哇，真係有火山啊！呢度又有呢個。即係 Uyoni 裝3日團係好過喺智利。唔係睇下，我覺得係睇下你喺邊邊，因為大家睇嘅嘢咧會係同一件事，但係咧喺智利過嚟嗰邊人，因為係佢哋喺智利嗰邊已經睇咗喺智利嗰邊睇到嘅嘢，即係佢都睇咗喺個西面嗰度睇咗呢座山，咁我哋而家係東面睇另外一座山，我哋第一次睇係好興奮，佢哋都已經睇咗一次咧，咁就變咗冇咁興奮。明白。嗱，咁啊上半場咧，其實今集咧真係淨係講天空之鏡咧，已經係 O K 嘅。休息下先，咁大家拭目以待下，洗定隻耳仔聽一聽，我而家有啲攻略，之前係未講過嘅。由國際漫遊協會製作嘅 ITA 遊記，有一班超級中意旅行嘅朋友，有我係 Kelvin， 我係 Heidi， 我係 Rita Fu， 我係 Timothy 啊。熟悉我嘅聲音咧，就知道我係 Ivy 啦。我係 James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Lala。咁大家記住啦，逢星期四嘅10點至11點，記得收聽啦。我翻返嚟第2節嘅 ITA 遊記啦，喂，勁開心啊！今次真係嗱，呢個 tagline 咧，我好少講嘅，次次都係第2節阿 Heidi 講嘅，就好開心啊！因為啊，其實我哋2個都未人去過，冇得去，但係好想去，聽完更加想去。冇錯 ，OK， 咁好開心啲乜嘢咧？就係喺 off mic 嘅時候，就係講咗好多有關於海洋高山症啊。之後究竟 join tour， 即係呢個去呢個嘅鹽湖啦，咁即係玻利維亞天空之鏡嗰度有啲咩睇啦，有啲咩注意咧嘅一啲嘅小心得少少嘅分享。因為我諗我第一次係專係講其實呢一笪地方。天空之鏡好少專登講咁多嘅，仲有好多我哋唔好嘥啊嘉賓。冇錯，我驚緊佢講唔切添啊。好，咁其實啱啱就講上半集就成日講緊個 local tour 係點樣 join 啦，係咪？好，咁交個時間就俾今集嘅嘉賓。要介紹下 Uyoni 其實地形環境。我先要同大家講嗰個地方究竟係點，因為大家通常都只係睇到相或者 YouTube 睇到啲片，好靚好靚，係雪山嚟嘅，其實就唔係。咁即係點？嗱，嗰笪地方咧，首先就3000幾4000米嘅地方嚟啦。咁嗰度咧就係一個面積大概係10個香港咁大嘅完全平嘅鹽湖底，一個乾咗嘅鹽湖，即係咧10個香港咁大嘅地方都係一望無際，完全係平嘅鹽嚟嘅，硬嘅嗰啲鹽，你唔好諗住可以搵手拿，係硬到好似係石咁樣樣嘅。知唔知係土耳其棉花堡嗰隻 feel 咧？其實係。即係我未到過嗰度，但係齋係睇相咧就有少少類似，但係又有少少分別嗰種咁樣。咁嗰啲鹽咧，你即係你係石頭咁樣樣咯。你咁完全係平嘅，白雪雪。你睇相咧，甚至乎你喺身處其中咧，你就直頭好似係雪地咁樣樣嘅，同埋會。我記得我試過有一次係中午嘅時間喺入面咧，咁就冇水嗰啲地方嚟嘅，純粹係鹽湖硬乾咗嘅鹽嚟嘅，係大概企10零分鐘之後咧，開始係硬化，因為係太白啦，四圍係，就算戴咗雪盲啊，戴咗太陽眼鏡都好啦，因為冇得走啊，你係。總之10個香港咁大，四圍都係白色咧，你根本就開始 wing 到咁想，我要跳翻上架車嗰度。咁啊，嗱，哇，司機都好勁喎，個司機都已經唔 wing。佢架司機佢根本就唔會走出嚟，佢都係一路喺架車度嘅。佢日日都要喺嗰度，佢都冇癮啦。咁咧嗱，嗰度
個環境就係咁樣樣啦，咁完全係一笪平地，咁你完全冇路啦。咁你不過 OK 喎，我嗰次去完之後咧，我特登再上翻去 Google Earth 同埋 Google Map 睇咧，set 嚟嗰陣咧，你會睇到原來雖然話冇路啫，但係你隱約咧係會睇到有啲車痕嘅，啲車嚟嚟去去都係行嗰幾個位咁樣樣嘅啫，你完全睇到自己行邊啲路嘅。咁咧就咁你諗下啦，真係啦，10個香港咁大，完全係平地咧。你其實你作為一個人咧，你係分唔到啲乜嘢嘅方向嘅啫。咁只不過你去多幾次咧，你入多幾次，你會發覺你其實認到某一邊係有少少山喺度嘅，咁啊某一邊咧就冇。咁你大概東南西北你開始會分得到。咁嗰度點樣會睇到呢個嘅天空之鏡咧？就要係睇你自己 plan 得好唔好啦。咁不過最終咧，結果咧要睇個天幫唔幫你嘅。咁咧嗱，有啲嘢咧你可以控制得到嘅，咁當係一個攻略咁樣嘅形式啊。第一咧，一定嘅 plan 上面咧，你自己做 planning 嘅時候咧，一定要係雨季先至去到嘅。如果唔係雨季咧，就會頭先所講嗰隻啦，就全部係白色嘅鹽田。因為之前係其實睇過有啲相咧，嗰時未人知天空之鏡一樣嘢咧，就知 Urani 就係啲人好興用倒影嘅相啊，譬如影一個大一個細一個比例嘅相啊，好似好搞嘢。咁到後尾知道原來雨季天空之鏡係另外一個景象啦，就係啦，即係嗱，如果唔係雨季去乾嘅咧，係冇天空之鏡㗎。雨季又未？雨季咧大概係10月到2月尾左右嘅。咁3月開始咧就唔係好落雨噶啦嗰度，咁咧就如果冇雨水或者佢冇積水的話咧，你係唔會影到倒影，係冇呢一樣嘢，咁你會只係會去到係白雪雪咁樣樣嘅啫，咁都白雪雪得嚟都幾得意嘅其實嚇，咁都靚噶，見過啲相都係都靚嘅，咁但係就好笨啦，咁啊冇理由啦，話去天空之鏡，但係冇個鏡咁就好笨啦，所以咧自己 plan 嘅時候咧，一定係揀10月至到2月嗰個時間去啦。咁但係你即使你係揀10月至到2月嗰段時間去咧，亦都唔代表你睇到天空之鏡嘅，因為仲要配合幾個因素嘅。第一咧就係要睇下風係點樣樣啦，因為咧如果係即使有積水都好啊，只要啲風稍微大少少咧，就會起波浪。起波浪咧，即係當然唔會突然間即係你去沙灘嘅浪啦。你只要起啲漣漪咧，就已經冇晒倒影噶啦。咁我嗰次咧，我結果有一次咧，我都係有風嘅，咁咧就係完全睇唔到嘅。你去到嘅時候，你好似企河邊咁樣樣咯，咁你又係好蝕噶呢件事嚇。咁所以咧就完全係睇你自己彩數，即係你 plan 咗係雨季咧，你已經贏咗一半噶啦。咁你去到嘅時候，你睇唔睇到咧，就要睇你自己天時地利啦。咁我嗰陣時咧去之前咧，就已經因為大家要去咧，都係最關心嘅樣，我要影到塊鏡啊，影唔到咧，你就覺得自己係冇去過咁樣樣噶嘛。咁我去嗰陣時咧，都之前咧就登緊係要learn from 人哋嘅 failure 啦。咁啊，等上網咧，佢就抄清楚睇下人哋講睇唔到嗰啲人嘅經歷係點，睇到嗰啲人咧，你唔需要睇噶你唔需要睇佢講點解，因為人哋都講咗俾你睇係睇彩數咧，咁你就唔好理啦。你睇啲話睇唔到嗰啲人，要了解下佢點解會睇唔到，咁盡量避啦。咁嗰陣時我就睇到有幾個 case 咧，就係佢哋都講嘅。好多咧一去到咧就好興奮嘅，一去到 Urani 個鎮嗰度咧，即刻 join 嗰啲 tour， 咁咧就最 typical 啲嘢一 day 2 day 3 day 嗰啲 tour 咁樣樣噶嘛。咁啲 tour 咧就係會帶你，一定係大家都係去天空之鏡啦。咁去天空之鏡之餘咧，佢仲會帶你去其他地方嘅因為佢都會帶你去自由行當你哋自由行咁樣樣噶啦揾啲地方俾你去其他嗰度睇。咁咧我就發覺原來有好多人睇唔到咧，都係講佢哋自己 join 咗啲 tour 嘅。咁咧 join 咗啲 tour 咧就係變咗咧嗰一次你一入天空之鏡，其實你入一次機會嘅啫嘛。咁去完天空之鏡之後，又去第2個、第3個、第4個嘅景點咁樣樣。咁你變咗咧，將你自己嗰3日或者嗰2日咧，就係奉獻咗出嚟噶啦，就要賭你嗰鋪嘅彩數啦。咁你嗰3日同嗰2日入面，你入去天空之鏡嗰一次機會睇到咧就睇到，睇唔到咧就睇唔到。咁我跟住發覺原來咧咁樣樣咧就賭大細方面咧賭得太大啦。應該咧調翻轉係 join 啲半日嘅 tour， 應該要不停咁 join 半日 tour， 直至你睇到為止。咁我嗰陣時我發覺原來咧咁樣樣你可以避免到人哋之前失敗咗嗰啲經驗啦。咁所以我嗰次我去到咧，我就坐半夜巴士啦，喺 La Paz 嗰度過啦。咁就大概晨早咧9點鐘左右就到 Urani， 9點鐘咧就已經即刻 join 第一個入去嘅半 day tour， 大概10點鐘左右就出發。哇！真係好冇高山症喎。啱落機已經有咗夜晚巴士，等你一輪。係啊暈低啊！10幾個鐘頭飛機經美國過去，跟住有9個鐘頭巴士就再咁高地方。係啊，再即刻入去咁樣，嗰次都幾搏命嗰陣時。咁啊，
join 咗第一個半 day tour 咧，咁就變咗係朝頭早同埋中午同埋朝頭早嘅時間入咗去第一次個天空之鏡嗰度啦。咁個天空之鏡嗰度咧，嗱再講講嗰度係點先。即使落咗雨，頭先有提過話，如果起風有波紋啊，你都睇唔到天空之鏡之外咧，就係因為咧嗰笪地方係幾乎係完全係平啊，即係10個香港都係平地啦。咁你唔係話有粒粒突突好明顯嘅粒粒突突之分係冇嘅。咁所以啲水咧，你自己平時你諗下都係台面，你自己倒幾滴水喺度啊，嗰堆水咧你都會吹得走啊。所以咧就係佢其實啲水咧唔一定喺固定某一笪地方噶。即使係 local guide 咧，佢哋由細到大喺嗰度住咧，當然佢哋會知有幾個位置咧，啲水多數會聚喺嗰度嘅。咁佢哋大概知係邊啲位。但係咧，只要譬如可能之前或者之前嘅半日咧，譬如起個風啊，啲風有會吹走啲水嘅，會吹走嗰啲水去第二笪地方嘅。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入去咧，結果我 join 咗四次入去天空之鏡啦，4次入去咧。都係個 tour guide 同埋個司機咧，係要揾水啊！無論日頭定夜晚都係。咁嗱，最可以俾個大概嘅picture 大家睇咧，就係我其中一次日頭入去天空之鏡咧，大概由架車開始行咗入去啲白色嘅鹽嗰個位置開始，然之後係以時速大概80公里啊，就等於喺香港啲 highway 度行車啦，時速80公里咁樣踩咗1個鐘頭。我哋先至開始掂到水，咁所以你諗下嗰度大路幾緊要啦。同埋咧試過咧有幾次咧個司機咧係踩咗半個鐘就開始轉彎啦，開始發覺喺度去都冇乜用噶啦，轉少少彎去下第二度先咁樣，嗰種係揾水嘅一個過程都幾得意嘅。同埋個過程咧就係你架車不停咁衝一路咧，你喺白色嘅地方嗰度咁樣，跟住開始突然間開始你坐開始聽到有啲，開始有聽到啲唔同嘅聲咧，因為地下開始有少濕濕地嘅，跟住又濕濕地啦。開始越嚟越多水啦，開始啲水咧開始浸到少少車胎啦，開始你見到浸到1/4個車胎啦，咁你哇成個過程就好興奮啦咁啊！我嗰次咧就第一次入去我嗰 join 個半 day tour 咧，我就好彩，我第一次入去咧就已經係睇到天空之鏡啦。咁嗰次仲要係睇到係最好效果嗰次嚟添。咁嗰次咧大概晏晝2點零3點咧就出翻嚟噶啦，出翻去 Uni 嗰個灘嗰度，出翻嚟個灘嗰度咧嗰陣時其實喺嗰個過程咧，我已經問嗰間公司啦。嗰間公司我 join 嗰間咧就係要提一提大家就係以上所講呢個攻略咧，就係你唔會喺 Lonely Planet 啊呢啲 TripAdvisor 揾都揾唔到噶。咁個原因係點解咧？一陣間就會同大家即係會解釋俾大家點解會喺英文世界嗰度你睇唔到呢一個 tour， 即係呢一啲嘅攻略喺度。咁我就係第一日我已經好興奮啦，一入去已經見到第一日已經見到咁靚嘅景啦。咁就完全係你喺相啊 YouTube 啊啲片度見到嗰啲景啊，真係睇到。咁我嗰陣時已經覺得收貨噶啦，咁我諗住收貨噶啦，可以得噶啦。咁跟住咧出嚟嘅時候咧，咁跟住又問起個街咧，就問佢夜晚入唔入嚟㗎？你哋咁就即刻耍咗零頭，唔入。嗱，嗰間我 join 嗰間咧就已經係當地其實最好嗰間嚟㗎啦，即係做遊客 market 嚟講最好嗰間。無論設備上啊，即係當然收費佢唔係最平嗰隻咧，公價高少少咁多，而啲街嘅 service 又好啊。佢哋啲車咧全部係啲四驅啦 ，Toyota 4驅車啦，新車同埋。佢係有埋 lunch 俾你嘅，而且 lunch 係 OK 嘅，OK 啊！佢就會佢幫你 arrange 埋一 lunch， 非常之好。咁啊，跟住出嚟嘅時候問佢夜晚入唔入嚟啊？即刻耍手零頭，話唔入嚟，因為危險，就係因為你諗下就係10個香港冇路，又唔知邊度有水，夜晚冇燈，完全黑嘅情況之下咧，係根本係揸唔到車噶，係唔會係會蕩失路嘅。即使咧佢哋喺嗰度由細大咧，佢哋話佢哋自己喺嗰度大幾十年咧，佢哋都唔會夜晚入嚟嘅，除非嗱。咁我想問下啦，咁點解你要咁樣問人？你比較旅行社，點解你要去夜晚入去咧？因為想睇星咯。我諗，因為我睇過人哋嘅相，我又冇乜點樣睇到人哋嘅相。我記得我相睇過嘅，但係你都發覺好少嘅。夜晚多數影日頭，我就諗，我就入到嘅時候哇，日頭係咁樣，我都諗夜晚。夜晚仲要係你諗下咁高嘅地方，空氣稀薄咧，又冇乜雲咧，一定係成個太空館咁嘅星空噶嘛，好似 IMAX 咁樣樣啊嘛。咁我諗下，咁啊即係上高啊1萬粒星，咁你跟住下低有1萬粒星反映出嚟噶咯。我諗啊，哇天堂咁啊，
咁所以問咗野馬苗咧，咁你全部係耍手擰頭啊野馬苗嚟，因為危險，嗰日危險係點樣樣咧？係會搞出人命嗰日危險嚟嘅，係真係會死人嘅。因為前幾年試過嘛，你話係啊，其實經常都會有人出事嘅，出事咧第一就撞車嘅，咁因為冇路，呢間又揸得快，仲有。好有陣時啲司機操守唔好咧，會飲酒揸車嘅，咁咧就撞車而有損傷，甚至乎死人咧，經常發生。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嗰類啲車耗損好大，因為你諗下個地下係鹽嚟嘅，咁啊揦到啲車咧亦係好傷。咁咧就經常會試咧，就係啲車行到咁上下咧就跪低咗。咁你跪低咗咧，又係啦，10個香港咁大嘅地方跪低咗，你冇得救啊！呢件事係。咁應該係好似4年前左右咧，先至有成家人一家5口咁上下，就係架車中間跪低咗。咁跪低咗咧，根本你就冇得救，亦都冇得嗌，又就冇電話，咁收唔到電話嗰啲地方，咁就結果夜晚咁高，一夜晚咧跌翻落去1度2度咁啊，都係0度以下。你嗰時已經係夏季 raining 夏季，可能佢所以你乾旱時間，冬天係超凍啊！咁嗰次就嗰次就係成家死晒咯，凍死晒咯。咁喺架車嗰度，咁所以就佢哋嗰邊啲 tour 咧都唔會夜晚冒險入去嘅。咁咧不過嗰陣時佢俾個 tips 我，佢話因為你跟啲 Japanese 就得噶，咁啊，佢咁同我。佢晨早俾佢知我喺香港嚟啊嘛，咁佢得你唔緊要，你睇下啲 Japanese 去邊啊，你跟住你得。啲鬼佬會唔會跟 Japanese 啊？冇啊，咁我結果嗰次翻到咁問啦，啲鬼佬識唔識得夜晚去鹽湖咧？我估好少，因為做主流所謂鬼佬 market 嗰啲 tour 咧，都唔肯入去夜晚入去嘅。咁唯獨是咧，結果咧，我嗰次特登喺個攤度即刻巡咧，就係發覺原來得2間。嗰2間 tour 咧就係好易認嘅啫，第一喺大街，同埋係寫日文嘅。咁雖然佢哋唔係日本人開啊，咁我亦都再問咗啲日本仔噶啦。發覺入面啲人係冇人識日文嘅啊。咁我哋但係咧，佢哋專喺出面寫晒日文啫嘛。嗰2間 tour 咧，佢哋專做日本人 market，咁咧所以佢哋呢2間係最搏命，亦都係最老經驗。佢哋咧就會夜晚入去嘅。嗰兩安全嘅咧，其實都安全嘅。我入過去2次夜晚。咁我嗰次咧就。發覺咧，原來就係咁啦。你半 day，你第一日頭嘅半 day 去一次，跟住出翻嚟即刻 sign up 嗰啲夜晚半 day 入去嗰啲。睇埋黃昏係嘛？黃昏係啦，佢會有黃昏團、黃昏團、凌晨團、凌晨團啦，咁跟住日出團啦，嗰啲乜都有晒。即係你幾時裝晒？有冇裝日出啊？凌晨入去嗰次就連埋日出咯。咁咧結果咧就我就係咁樣，我分咗4次入去。咁我4次入去咧就。都係得2次嚟到天空之鏡嘅，就一次咧就係有2次係大風啊，唔係有1次係大風，另一次咧就係啲水就唔知吹咗去邊，吹到咧跟住司機揾唔到，跟住就算啦。因為想去第二笪地方，咁你去，我想問一問，你即係話講話吹到第2度啦，然之後就司機都唔揾啦。我想問係呢團有冇時間限制啊？即係可能唔會 within 可能係5個鐘頭或者4個鐘頭嘅，有就有，冇就冇咁樣嘅咧。係啊，特別係日落，譬如一日落咧，啲日落之前都已經走噶啦。除咗日本仔嗰幾團咯，佢哋就會一路等日落，等到啲星出嚟為止，即係等到9點鐘先走。你嗰半日團通常係5個鐘定幾個鐘啊？都5-6個鐘㗎。OK。咁你咁樣啲啊 Heidi 係你咁樣打散咗，打散咗咧就會保證你嘅機會最多咯。咁我就係啦，入咗去4次，都係得2次睇到啫。咁入去嗰陣時咧就入去日本仔嗰啲團咧就最得意噶啦，因為佢一定喺門口嗰度咧貼晒啲 A4 紙喺度嘅，咁就寫到明咧，咁佢哋都唔寫英文，唔寫西班牙文，全寫日文嘅，咁好彩我哋呢啲睇得明啫，漢字咁啊佢會寫到明今日幾多點出發，邊一團咁樣，跟住咧佢會大概譬如一架四驅車大概坐到7個人咁樣啦，咁佢就會寫咗1至7個 number，用嚟做咩咧？就係唔該你自己填個名去啦，你去門口度將你隻名寫低晒喺度，咁咧總之一儲夠7個人咧，呢7個人就係一個團啦，咁樣樣咯，咁你就見到嗰度全部99% 都係日本人嘅名噶啦，咁間唔時咧，好似我嗰次就有個中國人名啦，我嗰次我都有一個韓國人嘅名喺度嘅，咁但大部分都係日本人，同仲要係日本啱啱 U grad 嗰扎人嚟嘅，全部後生仔嚟嘅，唔知死啲，唔知死噶啦。你頭先好似話幾百蚊到大約係嘛？係啊，圍到港紙都係幾
蚊咁上下，睇下你個 tour 邊間開同埋個 duration 幾長咯。咁affordable 同埋我入即係享用完嘅服務之後，我發覺係抵嘅，成件事係抵。咁就日頭咁入去咧，夜晚咧入去咧真係見到成個係 IMAX 咁樣，有星球大戰 feel 嘅喺你個頭頂。咁跟住咧就地下亦都係一個完全嘅倒影咯。咁啊非常之難忘啊！呢個即係我哋兩個都要即係冷靜一下先。我想問一問係價錢方面係啦，幾百蚊係咁，但係我想問下會唔會係可能傍晚團嘅，又或者係凌晨團嘅？夜晚貴啲，夜晚貴啲，夜晚貴少少，貴少少嘅。咁同埋因為夜晚咧就佢夜晚會真係凍啊！夏天我夏天嘅時分入去咧，我夜晚入到去都好似係得翻講1-2度咁上下啫。咁所以咧就自己一定要帶晒衫啊，帶晒啲手套啊咁上下啦。熱水有冇有嗱？你話晏晝有 lunch 啊？咁夜晚會唔會有啲？夜晚就冇啦，夜晚冇啦。咁日本嗰啲團咧有樣好咧，即係佢專做日本生意嗰啲，佢哋預備埋水靴俾你嘅。保暖嗰啲水靴俾你嘅。咁即係鬼佬團嗰啲，佢好似大家都唔係好 concern 呢啲咁嘅嘢，咁就你自己赤腳又得，你自己有水鞋亦都得，咁樣落去咯。我想問咧，你頭先話你有睇日出咧，有睇日落噶嘛？日落嗰隻係咪晏晝幾點至幾點噶？嗰個團日落嗰啲咧，佢其實基本上咧每隔1-2個鐘就出一個團噶啦。哦，真係唔定嘅。係啊，同埋可能同一個 slot 入面咧有幾團出都咁上下嘅。咁佢同埋好簡單，佢已經寫埋俾你噶，佢又用日文嘅漢字咁寫埋俾你聽，呢條係咩夕陽團啊，嗰條係咩日出啊，嗰啲佢全部寫晒，你自己大概知係點樣啊。咁成架車入面咁一個司機一個 tour guide，咁然之後你自己5-6個人坐埋一齊咁樣咯。咁佢就係咁樣出發。咁嗰次夜晚去咧，佢就真係要揾水啊！夜晚但係揾水嘅過程咧就好得意嘅。咁因為咧真係全黑嘅，完全黑麻麻嘅情況之下咧，咁你淨係得個車頭燈。咁開頭嘅時候呢啲車仲係揸得好快下嘅，都有50-60米咁樣去。咁夜咁黑都咁快。咁又咁係冇嘢撞嘅，又冇嘢撞嘅，真係冇嘢撞嗰度。唔好話人啊，動物都冇，成個動物你都揾唔到嘅。咁跟住一路開始揸咗都成，一路衝咗成大半個鐘9個字咧，你都未見到水啊！咁跟住咧開始咧咁上下咧，聽到聲唔同啲啦。聽到聲之前都唔緊要，你見到好似你四圍，當你一架車入面嘅時候，已經見到成天嘅星星啦嘛。都未望下遠方咧，好似嗰度好似點解個地下度好似光少少，咁你就開始大概估到應該嗰度係水咯。咁跟住咧就。咁跟住一路去咧，行咁上，你又開始見到啲水嚟啦。咁跟住，總之咧，凡係架車，你聽到個車轆開始有啲水嘅聲咧，咁跟住就個個就好開心啦，即係到啦咁樣。我都諗緊成個天都係星星咧，有冇銀河啊？有埋銀河，成條銀河啊！唔需要用攝影技術已經做唔需要成你，總之你就係你平時睇星球大戰，你睇到嗰啲場面咧，就係嗰啲場面咯。我想問一樣嘢，同埋好多流星。係啊，我問兩聲，我梗唔記得，就係我哋去揀呢隻 tour，即係去入去睇夜晚嘅天空之鏡嘅時候，需唔需要去注意翻嗰個月圓月缺嘅時候嘅咧？例如會唔會月圓嘅時候特別光？咁你睇到個地下有月亮咧？又或者係咁樣咧？我入去嗰次係冇月光添啊！嗰次係冇月光咪光啲啊？係啊，我嗰次係冇月光啊！冇月光咪仲光啲咯。嗰啲星會多啲咯。咁但係我相信呢個活動更加危險，因為真係係啊，全黑啦，全黑。有個夜山就會知係啊，全黑，即係咯，行夜山就知啦。行夜山如果有月光，即係用月圓咧，係真係你燈都唔使開噶嘛，佢真係會開燈。我嗰次去就全黑嘅，完全係咁嗰個都唔理，都唔理你月圓月缺啦。總之求其你趁啱時間，你都控制唔到啦。你係嗰個時間去就係嗰個時間去。咁所以嗱呢一個係值得參考嘅。你總之咧，如果一開始你就已經去，或甚至乎你未到步，你已經喺網上面 sign up 晒嗰啲3日團啊、2日團咧，其實就相對地會蝕底啲嚇。咁你如果你目標，當你好清楚，你真係想睇到天空之鏡咧，不如唔好 sign up 任何團，因為嗰度咧，嗰度你唔使擔心話咩會唔會爆。係會爆，但係好多嗰度 supply 係好多 operator， 同埋就算係好嗰幾間 operator 咧，佢本身都有好多 tour 同一時間去到開，所以你
其實基本上唔需要有太過擔心，亦都唔好 plan。我覺得可以唔使 plan 咁多，話喺香港出發之前已經 book 好晒，唔好留翻個機動，7蚊機票喎，留翻個機動性俾自己啊！去到先至擺多啲時間好咯。係啊，你甚至乎好似我咁，我朝早9點鐘去到，9點鐘去到咧，10點鐘出發嗰個團咧，我都仲 sign up 得到。咁不過又的確真係好快啊！你 sign up 咗轉頭咧就已經滿咗噶啦。咁又的確係又唔可以闊到冷氣。咁但係時間啦，最緊要時間充裕啲啦嚇。總之咧就試下咁樣半 day 嘅 tour。咁同埋你要知道，原來係有夜晚嘅 tour 嘅，只係2間專 serve 日本客嘅 operator 做呢一件，即係到今日為止，我唔知將來會唔會點係唔同咗。我想問日出咧，有冇睇？你有睇埋？有。唔係真係同平時香港睇係嗰啲日出唔同㗎。哇，好唔同！喺東平洲嗰啲日出好唔同，因為嗰度空氣稀薄，咁又完全冇啲咩空氣污染咧。鹹蛋黃係好大㗎嘛？係啊，係堅一隻鹹蛋黃沿住地平線上落咯。嚇，日出日落都係咁樣樣。原來佢個天空之鏡唔係咁齋天空之鏡。啱啱落到一半嘅時候，咪見到一整個太陽鹹蛋黃咁樣咯，反映翻。哦，係啊，見到真係見到咁嘅情況啊！半個堅嘅鹹蛋黃就半個倒影鹹蛋黃。相啊，擺啲相嚟睇下先得。我哋抄翻因為嗰次我睇日落咧就係都係有啲係睇彩數就咁啊。我睇日落嗰次咧就係枕住一路都係有風嘅，做唔到天空之鏡效果。跟住咧突然間有5分鐘停咗風，咁嗰陣時個天已經落晒，成個天係又紫又藍。但係 Magic Hour 都好 Magic Hour 嗰隻嚟嘅，咁就係嗰5分鐘見到倒影啫。咁嗰次我跟住同隔離嗰啲教仔就全部喺度狂影相，跟住大家就影嗰啲典型以前日劇嗰啲咧，最後尾要成扎人就要跳起啊嗰啲，好日本嗰隻咧，咁啊舉晒手嗰啲陪佢哋玩咁樣咯。咁就所以係咁啊，想不如將啲時間咧分晒，打散晒啲半 day，朝頭早又入去，晏晝又去，夜晚又去，日出日落又入去嗰種咁你盡量爭取呢個機會咧，咁你就睇到，跟住你睇到啦，你收咗貨，跟住先至慢慢再 join 呢2日團、3日團再去遠行咯。係啊，我話你後尾又再裝咗個3日2夜咁樣嗰啲，即係諗住去到智利邊境嗰啲咯，睇下多啲其他嘢。其實先頭未人揾佢做節目咧，我擔心我講唔到50分鐘啊！點知天空之鏡咧已經係好充裕啊！聽完之後啲朋友可能完全改觀，唔係就天空之鏡，唔係就咁睇倒影，原來係睇到你意想不到日出日落。如果你好彩，更加係完全意想不到嘅嘢咯。咁其實可唔可以嗱？其實夠鐘啊！你頭先話想講少少手信嘅，使唔使講啊？手信都唔使啦，唔使講，不如講唔緊要啊！你頭先你話你其實手信咧，喺嗰度好多係啲可卡因嘅 Coca，即係 Coca-Cola 嗰個 Coca。不過大家諗一諗啦嚇，你過境嘅時候會唔會可以唔俾人入？即係唔會俾你入咧？咁你自己就或者冇買啦。曾經有幾次有啲衝動想帶啲手信，即係嗰度嗰啲變咗做merchandise 嘅嘢啦。咁不過諗下，哎呀得唔好啦，貪得意一陣間賴嘅嘢，特別我喺美國過境，跟住乜都冇買就走。哇，好啦，哇，其實咧個鐘啊，但係真係好多謝你啊，阿伯可以講得咁精彩嘅天空之鏡咧，其實都另外一個咧，暫時叫做告別之作咧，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啊，係好開心，因為我冇諗過真係呢一集原來係咁可以咁精彩講到咧，同埋係咁精要係真係講天空之鏡嘅攻略咯。咁亦都講聲多謝大家啦，即係咁多年可以喺聽到我把少少嘈好煩厭嘅聲音，亦都好多謝 KC 啦，咁多年大家一齊合作，不過其實只係講一句暫時告別啫，因為我亦都會上翻嚟嘅。好啦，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多謝阿伯，多謝 Heidi，多謝晒大家，大家玩得開心啲啊！好，拜拜，拜拜。本節目係喺 On Air Power 製作中心錄製嘅，打攪晒啦。